咁我哋而家用嘅腸粉嘅米咧，就係嚟自泰國嘅，咁啊佢嗰啲係米碎啦、米碌啦，我哋叫做米碌啦。黑米係嚟自黑龍江，黑龍江嘅黑米咧，咁自古以嚟係稱之為貢米啦，營養成分咧係比白米同埋紅米咧係特別高嘅。咁咧佢嗰個纖維咧又高啲啦，花青素又高啲啦。咁啊浸米啊，如果白米嘅話咧，咁可能浸1至2個鐘頭啦。黑米甚至要浸8個鐘。可能你磨黑米嘅時候，亦都係要磨2次啦，甚至乎3次咧，經過喺呢個石磨嗰度咧，佢先會磨得順滑嘅。如果一般坊間做咧，咁就做腸粉就會開支米粉，咁但係我哋做咧就會用一個米去即係原粒嘅米去浸米而去磨出嚟咧，咁咧我哋就會更加香、更加滑。咁呢樣嘢就真係要靠你自己去試下先知道啦。譬如我以前有啲中學老師啊，咁佢哋都會過嚟食嘢。咁佢本身去家鄉去鄉下咧就喺番禺嘅，咁佢就食完之後，咁佢好感動，咁佢就話：我終於可以喺香港食到呢個家鄉口味或者呢個傳統風味嘅腸粉啦，咁樣樣。瀨粉嘅瀨字咧，就係我哋廣東嘅一個特有嘅動詞啊。咁佢感覺就係水輕輕倒喺地嘅感覺，就叫做瀨。瀨嘅時候個筷子啊，必須要夾好嗰個粉珠啊，夾到2個筷子嘅中間。咁落到水入邊咧，個水咧就要保持個蝦眼水啊，唔可以大滾，又唔可以太涼。保持完之後咧，咁我哋出嚟嘅感覺咧，就必須要做到咧中間厚。3邊薄，唔可以斷尾。瀨製咧就係最辛苦嘅。咁你一日我哋做100碗，一隻22碗，瀨2200隻，用個筷子做2200下出嚟。咁然後和住啲米漿嚟食，再加翻啲花生啊、大頭菜啊，咁會食落去又有口感啦，又有少少鹹香味啦，又有米香味咯，啊，所以就成為咗我哋西關最傳統嘅一個小食之一咯。